每個人一出世就帶住佢嘅身份，例如你出生喺邊個國家，就係邊個國家嘅國民；你出世喺邊個家庭，就係邊一個家庭嘅仔女。當我哋進入迦密梁醒德嘅時候，我哋就係迦密梁醒德嘅學生，我哋叫大家做迦密人。當我哋係同一個群體嘅時候，代表住我哋有共同嘅特質。呢個特質就係明道律己、宗主善群啦。當我哋喺迦密梁醒德學校讀書，我哋係喺同一間學校，固然用同一本嘅書簿啦、圖書獎勵計劃啦、點數卡啦，證明我哋係屬於同一個群體，我哋都係迦密人。當我重視嗰度嘅身份，即或我畢咗業，我都會留低喺嗰度用過嘅簿冊同埋詩集，就好似我而家都會留低咗我中學畢業嘅簿冊一樣。我離開咗以前嘅工作機構，我都會留低嗰度嘅職員證嘅。當我哋第一日踏入學校嘅門口，我哋由嗰日開始就係迦密人啦，擁有迦密人嘅身份。學校發一張迦密人嘅身份證俾大家，背後係有佢嘅意義，係代表住校長同埋所有老師都重視同學呢一個嘅身份。我哋希望你嘅成長能夠實踐我哋嘅校訓精神，明道係明白真理，律己係讓聖經嘅真理嚟到去管理我哋嘅人生，管理我哋嘅言行舉止，我哋嘅心思同埋意念都係光明，都係神所喜歡嘅。宗主善群，希望我哋能夠對我哋嘅神係忠誠啦，同埋咧都係樂於嚟到去服務我哋身邊嘅人。同樣，我哋都係好希望同學咧培養到咧樂善勇敢嘅性格。若果我哋能夠樂於凡事感恩，咁我哋就會人生好積極同埋好開心，亦都能夠咧善於以愛待人，係樂意嚟到去幫助身邊嘅人，勇於面對挑戰同埋敢於經歷困難。我哋都係好勇敢同埋一路進步嘅。若果我哋能夠擁有呢4樣嘅品格咧，我哋就能夠呈現出我哋迦密人嘅特質啦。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同學，你由1年班去到你畢業，或者你中間插班嚟我哋學校，我哋都係好想栽培同埋建立你，呢個成為我哋所有迦密人嘅目標，就係嚟到去培養自己明道律己、宗主善群同埋樂善勇敢。希望同學咧，你珍惜響學校讀書嘅機會，你亦都睇重校長同埋老師對你嘅期望。我哋好好咁嚟到去保存住呢一張嘅迦密人身份證，將呢張身份證擺喺一個好安全嘅地方。到咗你大個啦，踏足社會啦，你仍然都記得學校對你嘅教導，就好似我哋嘅校友一樣，好多佢哋都記得，亦都好多謝學校嘅教導，亦都回歸學校，幫返學校嘅。嗱，我哋睇下響我哋發呢張身份證俾大家嘅時候，校長都係好鄭重，我都係企得好直嘅喎，嚟到去將呢張證發俾每一班嘅代表。我哋都睇到老師都係好開心，響班裏頭咧嚟到去將呢張證再發俾其他嘅同學。無論我哋舊嘅老師又好，或者新嚟嘅老師都好，我哋大家都係迦密人，我哋大家都係好歡喜能夠擁有呢個身份。呢個身份係我哋嘅光榮，希望所有同學你都珍惜同埋重視，因為背後係我哋對你嘅期望。